快啲啦，快啲去下一份工啦！哦，哇！咦，佢今日係咪要有冇早佢啲要有 grade？你唔好含住啲嘢咁啦。我含緊。你唔好過嚟啊！你一陣會嘔嘢喺我身上嘅，你走啦！哇！你咁恐怖嘅，你對住廁所，我同你講你呢個點解你啲血咁快冇咗嘅？頭先你打我，關我撚事啊！要匿喺邊啊？我匿咗喺台底，驚唔驚？做咩偷我啲血啊？屌你！偷咗我啲血啊！我本身100㗎。喂，都係阿肥啊！條街做乜嘢啊？都係阿肥啊！lø屌你！左鍵係俾人啦，跟住你撳右鍵咧係偷到血噶咯，唔好再啦偷血啊！你班人，屌頭先俾人偷咗，係咯，佢偷咗我10% 血啊，偷我10% 血，我頭先話10偷唔到，呢兩個偷血，你會知嗰條啊？搶天落啦！喂，坐車好正。哎呀，全世死人頭，死人頭，死人頭！我識嗰啲咩聲嚟㗎？你卡啊，要卡啊，你要卡啊，唔係叫要卡。你冇攞車啊？唔使攞車啊嘛？唔使㗎。我覺得廁所我咯 spam。我冇你哋咯，我冇事，我係認真嘅。爆咗。有2個 string 嘅 total。邊個攞咗另一個？我冇攞過，你兩個我冇攞過。肯定係你個個人都係一樣嘢。OK，right click。喂，上面嗰位，上面嗰位，你踩到個花樽啊！我記得跌咗啊！電話，OK，哇，屌，要擺翻好。前面啲嘢要拎開咯，唔係擺唔到個箱啊！好得意啊！仲要自己喺度笑，佢仲要喺度嘻嘻嘻。你而家有漸層式咯，我哋4個頭。係喎。OK，執得好靚。OK。我聽到。嗰杯要執起啦！哇！冇咗幾嚿啦咁。嗰啲小矮人咧係咪？哎呀！佢冧咗，擺翻起佢。夠錢啦！哎呀，揸笨！哎呀 ，bro， 出去執啦，只好就出街執。不如上，OK，上啊！含水啫，佢唔使啊。已經含已經好努力㗎啦，你真係好努力㗎。多做咩啊？屌嗰10K走開啦，好撚貴啊！一唔准買啊！屌好撚貴啊！都話唔夠錢啦！用51K
嘅。喂，好好地賣嘢40嘅，呢個27K 嘅嘢走啦！嗱呢個 health upgrade，喂，屌你咩俾我講乜嘢？好正啦，聽我講嘢。唔覺你講嘢咁嘅，係時間停到slow 冇嘢味啊！佢高啲，擺低啊！好笑，擺低。OK，啦，跟住仲要揾到啲嘢啦，好繼續。佢好正向得1萬蚊嘢。嗰啲努力向上嘅情節。點解？哇！喂，屌你啊！跌咗嘢落去啦！拜拜。哎呀，唔到，連環殺手 serial killer。 Yes。